呢個係屬於太極八卦所謂呢啲自衛術嘅訓練大家認真睇下，全部用嘅動作都係順勢借力順勢啦，係順勢嘅即係全部係喺被動嘅情況底下進行反擊就唔係主動去攻擊人嘅呢啲動作咧喺目前嘅呢啲功夫嘅呢啲咁嘅YouTube 呢啲 video 裏邊咧，好難睇得到嘅，多數都係99%都係進攻人哋攻擊人哋。但係我而家教嗰啲徒弟訓練佢哋咧，全部都係自衛術係第二出手，唔係先出手嘅係全部後出手嘅。你睇啲動作所有動作都係咁樣，所以呢樣嘢咧，我希望我哋嗰啲有太極、有八卦、有呢啲話呢個功夫底嘅人咧，應該要諗下、研究一下，盡量真正做到我哋中國嘅所謂傳統嘅道德觀念，係嘛？先禮後兵後發先至，以柔克剛，四兩撥千斤，呢啲係屬於中國搏擊嗱。你睇呢啲好明顯嘅啲動作呢啲動作咧，我係教咗好多呢啲咁嘅徒弟，希望佢哋能夠做得到呢個係我嘅想法，希望大家注意啦